你係唔係都係咁樣嘅青少年呢？覺得爹哋媽咪唔明白你，成日都打擾你嘅世界。小明，食飯啦，等多陣啦，我正喺度打緊排位啊。媽咪就喺度睇住個電腦，喺度話：點解咁噶？咩人嚟噶？一直喺度跑嚟跑去，其實咁樣有咩好玩呢？小明個心就喺度諗：唉，果然又嚟啦！媽咪爹哋永遠都係唔會明白，爸媽星人果然仲係活喺石器時代。媽咪就同爹哋講啦：小明而家咧都唔會同我哋講嘢啦，成日都淨係知道要玩手機。爹哋就話啦：我琴日都問佢咩叫做內卷啦，佢話我太老啦，唔明喎。其實啲父母成日都聽唔明青少年講嘅流行語，但係佢哋唔明嘅背後，可能只係因為少咗啲耐心同埋機會。有一日，小明就同媽咪講：你唔係話我成日都唔陪你咩？嚟啦，我教你玩呢個遊戲啦。媽咪就好驚訝咯，吓，我真係可以？我手好唔靈活噶喎。小明就係咁講啦：媽咪啊，你唔可以一直咁向埲牆度撞噶，呢個遊戲唔係揸車啊。媽咪好開心咁喺度笑，小明亦都忍唔住笑，個畫面真係好溫馨啊。青少年其實可以試下主動拉爹哋媽咪入去佢哋自己嘅世界，從簡單嘅事情開始，比如分享一個遊戲、一首歌，甚至係一啲有趣嘅網絡。而爹哋呢，就喺度偷偷咁搜尋流行語大全。我就唔相信我學唔識咩叫躺平，咩叫 emo， 我都一定搞得掂嘅。隔咗一日，爹哋走進小明嘅房間，扮到一副咩都識嘅樣，跟住就同小明講啦：小明啊，我最近都幾 emo 啊，琴晚工作令到我內卷啊。跟住小明個頭聽到好多問號，跟住小明就開始同爹哋講：其實呢，你用錯咗啦，唔係咁樣用噶。爹哋就話：吓，唔係咁嘅咩？咁不如你教我啦。跟住爹哋就話：咁咩叫做 emo 啊？emo 係咁解嘅，爹哋，躺平就係呢個解釋。其實父母都可以好虛心咁同孩子請教，呢個唔單止能夠拉近距離，仲能夠讓孩子感受到你嘅關心同埋尊重。爹哋就問啦：小明啊，你最近有啲乜嘢開心嘅事啊？或者有啲咩煩惱，我哋都可以攞嚟傾㗎喎。小明聽到爹哋咁講，佢就放低咗佢個手機，跟住就喺度諗啦：最近學校嘅事真係有啲煩，但係都 OK 啦。跟住小明就問啦：係呢，媽咪啊，我教你嘅遊戲你玩成點啊？媽咪好驕傲咁講：我而家已經升級咗啦。親子關係就好似一座橋，只有雙方一齊努力，先至可以越行越近。其實親子關係嘅核心係在於互相尊重同分享，拉近彼此間嘅距離。從一啲啲嘅改變開始，孩子同父母都可以做到㗎。